用咩方法呢？試盡381匹嘅新款改版 A45 AMG 呢？答案非常簡單，嚟賽車場見教。喺誤打誤撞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就無端端咧跳上咗依架白色嘅 A45 AMG 啦。咁我哋會喺呢度轟幾個圈啦。咁導師啱啱講咗啦，我哋初頭用 Sport Plus Mode 啦，試下嗰個 difference 啦。咁跟住熟悉咗呢條賽道之後呢，就會轉去 Race Mode。咁呢個係新增嘅模式，所有嘢都會係最巔峰嘅狀態，專係為賽車場而設㗎啦。平息靜氣過後呢，除咗個頭盔，哇，一身大汗。咁喺呢個Euro Speedway 嘅賽車場呢，揸咗4圈，咁俾我感覺就係第一啦，呢個賽車場非常之正，好高速，好考驗嘅車嘅 braking 啦，好考驗嘅車嘅轉向。咁新嘅 AMG A45 呢，大咗個匹數呢，今日呢冇 A/B 比較呢，其實真係揸唔出分別。但係有個好大嘅分別呢，就係呢架車改良咗嗰個波箱嘅齒比啦，呢個7速嘅雙離合器波箱呢，佢個齒比比以前緊密咗，咁喺升檔降檔個反應啊，同埋嗰個加速嗰個連密性，甚至braking 嗰陣時 turn in 嗰個拖波嗰個效果咧，都係進步咗好多好多好多。咁令我更加中意嘅咧，就係佢個新增嘅 race 模式啦。咁過往我會覺得 A45 係夠快，但係相對上操控咧仲係略嫌保守。咁有4驅系統嘅 A45 不但只可以好穩陣地好有找地性咁攻陷每一個彎角之餘咧，我更加欣賞咧就係佢喺 race 模式下邊咧，佢用一啲咁尾擺。但係擺嘅幅度咧係好輕微、好漸進，而佢轉向係好容易去作出適當嘅調整。咁部分嘅型號咧就新增咗呢個頭嘅 differential lock 啦，咁更加令到個車呢個 turn in 嘅反應咧係好咗好多。咁你話外形改咗少少，咁其實相對地唔係話好容易分辨到內籠，甚至乎我一時間都講唔出有咩分別。但係的而且確新版嘅 A45 AMG 比舊版嘅好咗好多。咁諗住過往想買嘅人，你而家可以有適當決定。